今日快速同大家開一開箱，因為都幾新鮮滾熱辣，啱出啱啱買，哇！我今年淨係會買 Wing 系列嘅模型啊吓，咁所以除咗 RG 嗰隻我入咗手啦，咁然之後而家就打磨階段啦，咁都要一定嘅時間先至可以組完，因為我係打算直接上埋色，直接砌埋嘅，因為而家嗰啲 RG 咧基本上。你就咁砌完之後咧，你要拆翻開咧，係好容易整爛嘅，所以我就唔可以玩住啦，未砌好啦。但係呢一隻就唔同啦，呢一隻 EG 咧，即係今年嘅 Bandai 去到呢個年頭嘅黑科技，可以立即組完，就算你拆唔翻開，再買多一隻咧，都應該係60蚊之內嘅事啊！即係我覺得佢會跌下跌價跌到60蚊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咧就。因為我係新鮮滾熱辣，就係有少少炒價，地88蚊買嘅，咁啊，同大家睇一睇。咁首先咧，板件都係3版啦，以 EG 嚟講，好似算多啊吓。我記得之前係有2版嘅 EG 嘅，咁而家就係咪元祖地 Strike 啦？咁我不嬲都幾中意嘅，因為咧佢係代替咗以前 No Grade 嗰啲。佢個價錢又唔係話差好遠，如果你計翻通脹嘅話咧，係真係接近係一樣嘅價錢。但係佢而家嗰個技術已經係做到個比例咁完整、咁鬼靚仔，我覺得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啦。對於新手同埋對於想改造嘅人嚟講，我買嚟係打算想改造嘅。因為佢少部件啦，同埋價錢平啦，咁你就算鋸開晒佢，有七手再買多一盒，咁啊冚埋埋都唔算係太貴，所以其實佢係幾好嘅一個練習改造嘅選擇嚟嘅。咁今次就有3個板件啦，咁而家睇到咧嗰個白色咧係偏黃嘅，咁然後呢一版佢能夠即係多色成型咧。係越嚟越多色啦，因為以前係3隻色咁樣啦，但係佢而家係哇係佢4隻色，雖然係4隻色，但係佢咁樣斬開佢咧係有少少串，佢又唔係咁樣擺埋一齊喎，即係佢呢度應該已經嗰個技術又係另一個層次嚟噶啦，去到佢要咁樣分開晒，咁當然係為咗入盒方便啦，佢要咁樣分配開，然後中間。灰色就係關節件啦，已經有一個跌咗出嚟啦，因為佢做嗰啲水口咧係可以方便人哋唔使用剪鉗，就咁已經擰到出嚟啊！你見到呢一隻水口咧，呢一隻咁樣嘅水口咧，其實係近代 BB 戰士都係用呢啲水口，你可以用手指就咁掹開佢，就已經可以取到一件件出嚟，同我哋細個玩嗰種擰嗰啲零件出嚟咧，係冇分別嘅。但係佢個分別在於，佢而家就係唔會傷到個零件嘅本身咯。你咁樣就咁用砂紙棒咁樣抹兩抹，已經抹走咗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自己組起佢俾大家睇先。好，咁我經歷完1個鐘之後咧，就好快就砌好晒啦。係包埋剪件啊、局部嘅打磨啊，咁好快就已經砌好晒。作為飛機形態嚟講咧，咁佢的確係唔能夠好完善地變形嘅。咁但係大家都知㗎啦，即係佢唔係，其實呢個係通病嚟嘅呢個位，佢永遠咧呢個爪咧，除咗 RG 之外咧，係冇一隻唔會咁樣撬開，即係通常都會咁樣撬開咗少少咧，唔能夠達到完美嘅變形嘅。但係 RG 係真係冇呢個問題，但係因為我已經噴晒漆啦，咁所以我就唔打算變形俾大家睇啦。呢一隻都係我即係幾滿意嘅，冇乜冇零改造啦，淨係加咗個食黑片喺中間個心口咁樣啦，係我幾滿意嘅完成品嚟嘅。咁呢一啲隻翼當然唔需要多講啦，係人都知道呢一隻翼嘅賣點就係超級多段分拆，係多到變咗隻鷹咁樣，係接近變羽毛嗰隻咁樣啊，即係第3代咁樣啊。其實佢唔係第3代咧 ，anyway 你明㗎啦。咁所以有咗呢一隻之後咧，呢一隻咧就唔係我嚟扭噶嘛，係我嚟雙起噶嘛，供奉噶嘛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擺埋一邊先，陣間可以對比下。
咁但係呢一隻咧，好快變形俾大家睇，都唔使我幫晒手添啊！佢自己都甩出嚟，佢嗰個連接位好鬆嘅。咁呢個翼就佢連埋黃色嘅呢一個柱一齊夾起啦，睇下你介唔介意咧？其實佢呢個喺動畫裏面唔係分開噶嘛，不過設定呢啲嘢攞嚟拗嘅啫。最緊要係佢變翻做人形嘅時候靚靚仔仔咁就 OK。我發現呢一個位咧，佢已經有少白化嘅現象啦，落去砌嘅時候，所以佢唔係能夠俾你拆翻開再噴色嘅，會有啲危機嘅。所以如果你噴色嘅話，真係可能要買多一隻。嗱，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佢都做到嗰個噴射向翻後移嘅變飛機嘅時候，呢個同以前最初 No Grade 嘅時候係相似嘅呢個機關，佢唔係完全變形咯，但係我覺得合格噶啦，合格有餘添咯，同埋個關節咁靚仔，呢啲一趴變形係唔會變唔到形啊，即係佢唔係2set，唔係 Zeta 嗰種咧好複雜嘅機構啊。好啦，槍就盾係2件零件嘅啫。咁個盾咧係佢呢度有個坑係好淺好淺嘅，你要做一黑線加深咧，你先至可以游到嗰隻綠色上去。如果唔係，好易出界。咁啊，把槍係就咁篤落去啦。咁佢篤咗落去之後咧，正常咧，平時嗰啲設定咧個盾就應該係呢個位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就還原唔晒咧，但冇乜所謂。我覺得擺呢一隻嘢通常都係人形咁樣擺噶啦，因為佢人形咧嗰個造型都幾紮實啊，係嘛？同埋佢個盾牌係就咁攞喺隻手嗰度，就咁穿落去。咁記得彎曲嘅時候咧，要將呢個鉗拗翻轉頭。如果唔係佢咁樣頂住咗咧，佢壓下壓下呢一度好快就會斷。我本來係諗住咧呢個綠色件咧就唔砌落去，就換一個透明嘅一片。但係其實咧佢呢一啲位啊，佢唔係咁容易拆翻開，咁所以我都算數啦，可能買個另一隻先至做改造先噴咯。佢嚟緊一定係60蚊噶啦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至於嗰個動作關節方面咧，又其實喺動畫裏面需要做到嘅，佢都冇乜問題喎。喺呢個葉比較側裙甲比較容易甩落嚟，吓就係咁啦，都唔太差，我覺得連個腰都仲有少少可動。嗱，呢個位仲有少少可動，夠用有餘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嘛？我係覺得，喂，非常 OK。我嚟粗樓嘅話，咁當然呢一隻嗰啲關節係冇得比較嘅，再加上盾牌呢啲位啊，佢仲要連埋 RG 有埋呢一個新劍出嚟嘅可動，呢一隻咧就直頭連劍都冇。不過你玩開高達嘅話，嗰啲劍係直頭多到抌啦。同埋呢一個即使有得咬開咧，你冇乜幾可咬開佢我嚟造型嘅啫。好少擺個咬開拎把劍出嚟嘅造型，所以有冇都冇乜所謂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禮拜嘅一周窮人館啦。以後咧呢一個窮人館咧，如果唔買嘢嘅時候咧，都會展示一啲模型改造俾大家睇。咁我最近改嘅就係攞一啲死貨咧，以前有隻 Overflat，咁配合死貨境界戰機咧，去拉翻嗰個平衡出嚟。因為本來咧隻腳實在太幼，成件事係唔多靚仔。咁而家就咁樣將境界戰機嘅牛人改咗落去下半身。咁呢一度咧就係 XG 嘅 Xia 嘅一啲零件嚟嘅。因為我之前買咗 GN Arms，咁剩咗一隻1:144嘅 Xia，係完全冇用。咁所以我就
割咗一啲零件落嚟，切開佢咁樣，修修補補咁樣咯。咁但係而家好初步咯，因為而家我主要咧呢一啲柱我係點樣做咧？我係用一啲就係激光劍就剪開佢，然之後呢度轉翻個窿，呢度轉翻個窿，然後就將佢冚翻埋一齊。就而家我今年玩得比較多係呢一類型嘅改造，因為屋企模型櫃冇位啦，嘗試將兩隻唔係太靚嘅模型，睇可唔可以冚下咧，冚到變咗一隻，咁就可以慳翻一個零位。係啦，咁我最近都有做呢一啲模型改造，咁完成晒之後可以分享俾大家睇。但係今日嘅呢個禮拜嘅一周群館嘅呢一隻我期待已久嘅 EG Wing 咧，我係收貨有得嘅。如果佢將來係仲有60蚊嘅版本，唔知買唔買到啦，唔知幾時先跌到落去60，我覺得好快。呢一度都係要用啲膠片去搭翻少少內扣出嚟會比較好睇咯。咁但係，哇，講緊扭蛋都要60蚊一個嘅時候，好抵啊！係咯，記得 follow、subscribe、like 係咁，下個禮拜見。